10個半鐘嚟，係咯。啊？即係坐睇13個、14個鐘啦。係嘛？回程應該快啲啊！回程快好多，唔使停。嚇？唔使停影相啦，起碼。聽唔到？啊，原來都要停。依個點先行？哦，佢哋露營啊，去露營區啊。其實可以咁樣行，佢哋去露營區半，第2日再上去湖度係嘛？係啊，人哋啲人唔係咁。嚇？人哋啲人好多都係咁啊！好多都係咁嘅。係啊。咁啊舒服啲啊！同埋佢好順人啊嘛。但係就要犧牲2日啦。咩啊？都會擺條木㗎啦。咁啱跌咗啫。咩啊？呢個唔得。使咩？要套衫。要着咩仲？轉頭翻返去着啊！佢另外一件都得嘅，所以再熱啲嗰個。你咪洗咗睇下乾唔乾咯。頭先個肥佬喺我哋前邊定後邊啊？一個長頭髮肥佬嘅，讓我哋行，應該喺我哋後邊啊！唔知喎。行橋嗰時啊。冇留意。嗱，啲好人力嘢可以食嘅。係啊，幾靚，陰陽色啊！